魚都有咁多款啦。紅衫魚55蚊。哦。咁至於湯咧又有咁多啦。浸魚腐33蚊唔貴嘅呢個價錢。又有豉汁蒸爽飛骨腩，呢個好喎，又唔貴喎，30蚊嘅喎。呢邊仲有炒雞雜啦，炒沙茶牛肉啦，冬瓜盅都有喎，迷你冬瓜盅喎，38蚊喎。嘅標榜啊，260日果園走地雞，係咪嚟到呢度應該食湛江雞咧？我覺得係。即係食咗好多次。哦，63蚊上裝，同埋咧，我哋睇見隔離台好似唔係好多人食湛江雞嘅，考慮中。考慮中食條魚嗰個啦。係食條魚啊！奶油焗98羅氏蝦，4劑焗羅氏蝦，個焗氏嘅字體唔同咗嘅，98。個特價嗰啲菜平喎，椒鹽大爽飛骨腩呢個係鮮焗嘅，熱氣啲啊，但係35蚊。黃油水魚菜，哦，咁我諗我哋應該會點啲特價㗎啦。後邊呢啲有平有貴咧，小菜平嘅，但係有啲都呢個果汁豬扒43。其實我哋隔離台喺度食緊，都幾靚嘅。荷塘式蔬菜，涼瓜牛肉46。魚咧，即係啲魚好似仲出名過，仲多過食湛江雞咁嘅咧嚇。係啊，我哋喺度呢度揀翻佢啦。我哋揀個爽飛骨腩啊！你揀個爽飛骨腩，呢個可以考慮啊嚇。蒸條魚啦，冬瓜。